非常之好極罕嘅 Prime，據講係 limited edition 嘅 limited edition 喎。你唔可以跳上。咁要跳落街啊？係啊，跳落街跟住再跳翻翻去。以前喺香港咧就好簡單啦，即係你中意嘅就出去食啦。但係而家咧，特別係我哋呢一區咧，就好少有香港嘢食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嘢都係要靠自己，就自己去學，自己去整。咁有陣時咧，整咧就整咗好多啦。咁就成日請附近啲鄰居啊嗰啲一齊試食咯。咁等佢哋話俾我聽，我整得好唔好食啊咁樣。咁後尾佢哋就同我講話，喂，其實整嘢都幾好喎，不如你去賣啦咁樣講。所以煮嘢食就係平時最大嘅娛樂啦。係啊，煮嘢食，因為有時咧煮嘢食真係要花好多時間，可以由朝頭早玩到夜晚嘅，即係成日啲時間就係去咗煮嘢食嗰度咯。即係小朋友就已經唔再係重點啦。佢哋已經係大過自己搞掂㗎啦，自己去讀書啊，自己搞掂晒啲嘢。小學嗰個又冇功課啊咁樣，係啊，所以嚟到呢度係唔使理佢哋呢啲咯。係呢一個就係陳皮檸檬啦。呢輪我哋嘅主打都係陳皮燉冰糖檸檬。咁其實因為我自己本身喺香港，我係讀中藥嘅。咁我自己都會成日整陳皮燉檸檬，咁我覺得養生好好啦。咁同埋即係有陣時你有少少可能喉嚨唔係咁舒服啊咁樣，咁都可以飲去幫到你去舒緩啊咁樣咯。有冇話咩季節飲會比較好呢？其實香港呢就係秋天就會乾燥啲啊嘛，但係英國嘅氣候就唔係嘅，就係夏天嘅。可能你會見到個鼻乾啲啊，喉嚨都會乾啲啊，皮膚都會乾啲。咁即係呢個氣候飲係好啱，同埋嚟到呢度呢，其實都會可能成日食啲煎炸嘢啊。我啲小朋友佢哋都會食炸嘢就會跟入杯，即係一個 package 咁樣。Rita 係一個全職家庭主婦，同丈夫同兩個仔仔3年之前移民英國。佢將照顧家庭嘅專注分咗一小部分出嚟，喺屋企創立自家品牌，經營佢嘅 home business， 將興趣同心思變做事業。同屋企人相比，佢嘅適應步伐有少少唔同。小朋友應該適應過我好多咯。你有咩唔適應啊？我啊，可能因為我即係嚟咁耐啦，都係最近先至做嘢啦。之前我又冇好似佢哋咁日日返學，跟住我又冇好似我老公咁日日返工。咁我淨係喺屋企度煮嘢咯。咁其實喺嗰度煮嘢咧，你喺屋企即係喺香港煮同喺英國煮，都係喺個廚房度煮，係冇分別，冇嘢需要適應咯。換咗一個廚房啫，只係。係啦。咁但係 so far 你都覺得開心嘅？移民咗過嚟，開心嘅，係啊。移民對於你嚟講係一個點樣嘅事呢？移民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最開心係小朋友咯。即係佢哋出發點唔好似唔係自己。我覺得係為佢哋多啲，即係當然係又唔可以話，喂，你唔可以將個責任擺落個細路仔度嘅喎，咁樣。咁事實上我又真係覺得香港即係佢哋讀書好辛苦，我唔想咁辛苦咯。因為我細個讀書都唔係咁辛苦噶嘛。我記得我細個好快做完功課就睇電視，但係佢哋喺香港係唔係嘅咯，即係食嘢、沖涼，跟住做功課或者溫書，跟住瞓覺咯。係個過程每一日都係咁咯。可能到禮拜六日都係喺度溫書咯。咁幾時先玩呢？究竟係咁？我覺得就係我唔想佢哋咁辛苦咯。咁係真係有機會，所以咁樣過嚟咯。因為我嚟之前就係啱啱我個細仔都升小一，咁變咗兩個都小學。我直情係我想跳樓啊，唔係佢哋，即係佢未跳，應該係我跳先咯。咁嚴重？如果我再唔嚟呢，我覺得我會跳樓。係點樣呢？嗰個壓抑法？因為佢哋兩個都要默書、測驗、考試嗰陣時，我記得細仔係因為佢 Covid 嗰陣時係小學啊嘛，咁佢嘅音樂
堂係冇得上噶嘛，嗰陣時係，但係都要佢上網學咯，跟住交功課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小一生即係你叫佢就咁睇片去學，佢條片係教緊佢點樣運用丹田去吹口琴喎。小朋友小一，我唔相信佢會知乜嘢係丹田咯。佢唔識點樣去用個丹田去吹咯。咁佢仲要係睇完跟住要拍片交功課喎，係。咁佢係喊㗎，吹到即係發生乜嘢事？點解要整到佢喊？子女教育係唔少家庭選擇移民英國嘅重要原因之一。喺英國，除咗私立學校之外，主要分為文法學校同埋公立學校。當學生升上 Year 6，大約係10至11歲嘅時候，就可以報考一種類似係選拔制嘅11+ 考試，爭取入讀文法學校嘅機會。當時係我哋知道有呢一樣嘢，跟住我哋就問佢有冇興趣，咁佢就睇過啲題目，咁佢話佢都可以試下。咁同埋因為我哋當時嚟咧都有其他朋友嘅，佢啲同學同埋佢以前由細玩大嗰啲朋友啦，咁同埋佢喺度都返學都有同學啦，咁佢哋都考嘅，咁變咗佢見到，咦？即係我啲朋友都考啦，我嗰啲同學都考啦，咁我又想考啊，咁樣嚟到呢度到報名嘅時候，我哋都有再問佢，喂，你係咪真係有㗎？因為佢話有興趣報名嘅時候，我哋就安排咗補習俾佢嘅。我就話如果你唔係想呢，即係就唔好嘥時間，唔好嘥我哋錢啦。11+ 嘅考試內容包括英文閱讀理解、數學、語文推理同埋圖像推理。部分學校淨係考英文同數學，競爭都非常激烈㗎。受歡迎嘅學校往往都係爭崩頭，甚至出現10個學生爭1個學位嘅情況。所以唔少家長都會提早幾年幫仔女安排補習同埋操練試卷，希望能夠贏在起跑線。其實呢度咧，佢哋好細個咧就去，即係 Year 2、3就已經開始去補㗎啦。咁但係因為哥哥咧，佢嚟到嗰陣時係啱啱 Year 5插班，我哋4月嚟嘅，同年嘅9月就係 Year 6啦，咁就考㗎啦。因為你後尾插入嚟咧，咁個補習老師唔知你個程度係點㗎嘛。咁如果你係太低咧，佢就唔會收你嘅。咁嗰陣時係有做 assessment 嘅，一堂就係個半鐘，一堂就係上嚟我哋屋企嘅，另外一堂就係 online 咯。咁你有冇同佢一齊去備戰呢？冇，因為咧嗰個 tutor 咧，佢就話叫我哋唔使理佢嘅，你唔好俾嘢佢做，唔好理佢，我會搞噶啦。但係其實係好少嘢做咯，我哋睇翻佢可能係一個禮拜咧。係得幾版嘢做㗎咋，即係唔多㗎。補習喎。係啊，我哋都覺得好奇怪。咁因為香港習慣咗咧，佢哋係一課翻嚟就做晒功課去，跟住先玩㗎嘛。咁我哋初時唔知嘛，咁你做晒佢啦咁樣，跟住係俾個補習老師鬧我哋咯。你唔可以要佢一次過做晒，佢要分開每日做啲啲咁樣咯。哦，係啊。所以補習都係相對以佢哋為本嘅，就唔係以家長為本。係啊，佢唔會俾你額外你去買啲練習俾佢做，佢叫你唔好咯。我哋就即係輕鬆嘅，因為我哋都係覺得你都係幾個月啫嘛嚟補，咁你又唔係喺度讀書，你又唔係喺度帶，咁你考唔到都好正常啫。至於關鍵日子，一般喺5月開放報名，9月舉行考試，去到10月就會公佈成績，10月底就會提交志願表。去到第2年嘅3月初就會公佈錄取結果。如果你超過咗幾多分，你就可以報 grammar school 寫 grammar school 嗰啲學校咯。唔係一定收，係你有資格去報。同埋嗰陣時好似係揀5間定6間中學嘅，都係 grammar school。唔係，我哋 Access 係得4間 grammar school， 男仔、女仔又係4間。哦。咁所以另外2間就係寫普通 state 嘅。Grammar School 你有4間咧，佢有一啲咧係分 in area， 有啲係分 out area， 佢哋個分數係唔同㗎。即係譬如你 in 同 out 咧，可以係 difference 係30分㗎，超過30。講緊係個 catchment。係啊。咁另外有一啲就唔分 in out 嘅，咁所以係間唔同㗎。我聽講而家喺 grammar school 都要讀10科。其實係 Year 9就開始
選科，即係選好科讀噶啦。咁佢 Year 8嗰陣時就已經入咗紙，就要揀科。咁嗰陣時學校咧就要求佢都要揀成10科。我哋覺得可能係佢仲係細個，佢都唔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嘢。咁佢今次揀科咧，佢都話佢自己唔知，佢叫我幫佢揀咁樣。係。但係到 Year 10嘅時候，學校就預咗你會 drop 嘅，咁你唔喜歡你都可以 drop。咁我覺得其實都幾好，即係好彈性咯，即係俾佢Year 9就試多啲，即係再俾多1年時間自己去試，睇下中意讀啲乜嘢嘢，跟住你真係冇興趣，跟住 drop 咗佢咁樣咯。咁過咗幾年咧，都聽過啲香港人家長就話其實小朋友咧喺呢度讀書都好輕鬆，有冇啲謬誤喺度咧？其實我覺得。我哋唔講私校啦，淨係講 state 啦。如果小學咧，其實係真係好得閒，係譬如我哋之前佢哋嗰間小學咧，就可能係 term break 跟住先至會有功課，但係都唔一定有嘅。咁而家呢一間小學咧係直情，因為細佬仲讀緊小學。佢係直情冇功課，係 term break，係任何時候都係冇功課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呢度嘅小學生係真係好得閒嘅，但係中學就唔同咯。中學即係因為我哋都有好多朋友喺香港過嚟，其實大家都係同年紀嗰啲小朋友，咁大家都會傾下偈。咁真係間間學校都唔同嘅，有啲係都冇功課嘅，甚至乎測驗都冇嘅，可能1年得1次考試咁樣。咁有一啲可能係有幾次啊咁樣。咁你自己算唔算一個望子成龍嘅媽媽？我會想，如果佢哋有能力就做到最好咯。即係當然你嘅能力係弱啲嘅，咁咪去揾下有邊啲好嘅去發掘佢，即係等佢會更加好咯。邊啲弱嘅就扶持下佢咯，就唔係話即係一定要或者考第1啊，或者乜嘢，即係唔係呢啲，反而係我自己覺得個人格、品格同埋校風咯。其實我琴日同佢傾偈，佢都有同我講，佢話如果佢去到一間學校，嗰啲學生係好曳嘅，佢話佢都係會跟翻嗰啲人咁曳。佢話係咁嘅，個人個腦係會咁樣，佢係咁樣同我講。咁我都係想即係一個學校，即係啲小朋友就乖啲啦，咁即係讀書就讀書啦，玩嘅時候就玩啦咁樣咯。首先我覺得佢最唔好咧就係佢好留心聽緊我講，最唔好就係佢唔運動啦，佢唔玩運動啦，跟住佢又唔玩音樂啦。但係呢度啲小朋友係打籃球啊，跟住踢波啊咁樣，因為你呢個係好好嘅機會去識多啲朋友啊嘛。咁你係一個社交，你喺校園唔係淨係學習學術嘅嘢噶嘛，咁你人際關係社交你都係同佢學習，咁我覺得佢就爭咁呢啲咯，唔夠全面咯。即係如果佢會玩埋咁就更加好啦，我覺得樣樣都 no。電競可唔可以啊，媽媽？呢個我覺得就唔係 physical 嘅運動，咁我就唔當嘅。佢哋叫做 e-sport 但係我唔當咯，佢係坐喺度做。喺社交層面，其實作為媽媽可以點樣幫到小朋友？其實我覺得幫唔到啲乜嘢，因為佢已經係中學，我做唔到啲乜，真係老實講。呢樣嘢只係我最多只能夠係勸喻佢，不如你去試下啦，玩多啲啦咁樣。咁佢唔制，我都冇辦法。呢個係魚翅花，佢有個公嘅花開咗，我就剪咗 keep 咗喺度。因為呢棵應該聽日就會開，咁又試下人工授粉咯。你預期你2年或者5年之後，你哋嘅家庭會點樣呢？5年後佢係讀緊咩啊？可能係咪大學啦？其實我冇諗咁遠嗰啲嘢。我唔知會係點。細佬都讀中學咯，再大嗰啲咯，咁我就再得閒啲咯。我咪做我自己嘅 home business 咯喺度，因為我就未做過啊嘛。咁我唔知會點，咁我又
唔想蝕本啊，咁因為你要租啊、人工啊、燈油火蠟啊，咁樣其實都好多錢，自己又冇經驗，咁所以而家都係試咯。咁當然如果真係生意好嘅話，就先至會考慮咯。係啊，因為呢段時間佢哋始終都係細個，我又唔可以真係全程咁樣出去個鋪嗰度做咁樣，咁就冇人照顧到佢哋，佢唔可以一個人喺屋企啊嘛，佢咁細個，咁所以呢段時間都唔得，咁就係睇下自己嘅能力去到邊啦，有冇機會再發展多啲啦咁樣咯。如果有嘅就梗係好啦，因為當佢哋大個嘅時候，佢哋都唔會理我噶啦嘛，係咪？佢哋而家已經出街已經唔想出，即係你去超市佢都唔想同你去出噶咯，去邊度都唔想去，淨係想留喺屋企咯。可能我出咗去咧，佢哋就可以打機啊，或者玩電腦啊咁樣咯。因為我喺度，我又唔俾佢哋成日咁樣玩嘅，即係佢要休息咯，唔係 non stop 咁樣咯。因為佢哋對眼睛都唔係好好。